啊，我係新媽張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輕鐵嘅風景園站，下一站咧就係屯門泳市站。據某台嘅報道，屯門泳市站將會改名嘅，所以可以試下呢個下次泳市站。嚟到呢個屯門泳市站啦。好啊，屯門泳市站我嚟到啦，車啊！屯門泳市啊，據呢塊牌所講咧，喺成個第一區嚟貼紙嚟嘅，呢度有紫色嘅，你睇啊，見到呢度紫色嘅，呢個係貼紙嚟嘅。咁呢個而家叫做屯門泳市站，第時我講咩啊？我唔知講咩。咁佢就話咧，屯門泳市已經搬咗去輕鐵車廠站附近，所以呢個站就會改名啦。咁個底我就睇唔到啊，因為屯門泳市站得一啲入口嘅位置。咁你望下咧，呢度仲係寫緊屯門泳市站路線614P 往屯門碼頭嘅一卡列車即將駛入2號月台，乘客請勿超越黃線。上車時請小心月台邊嘅空隙。A one-car route 614P train to Tuen Mun Ferry Pier is arriving at platform 2. Please wait behind the yellow line and mind the gap when boarding. 路線507往屯門碼頭嘅一卡列車會將於5分鐘後到達2號月台。A one-car route 507 train to Tuen Mun Ferry Pier will arrive at platform in 5 minutes. 先近114P 啦，我哋係而家3條路線都係同一個位嚟㗎，整係點解我都唔知。好。咁呢個就仍然係屯門泳市站啦。路線614往屯門碼頭嘅一卡列車會將於5分鐘後到達2號月台。One car route 614 train to Tuen Mun Ferry Pier will arrive at platform 2 呢度 in 就 5 係即係 minutes. 屯門泳市站嘅，呢度都係啦，屯門泳市站。好啦，跟住。呢度成個圖啊，屯門泳市，而家仲係屯門泳市啦，而家仲係叫屯門泳市啊，跟住就係一直搭啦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過去對面睇下先，屯門泳市站咧已經搬遷咗。咧就呢個舊有嘅屯門泳市站，舊有嘅屯門泳市咧就會關閉㗎，喺1月1號已經關閉。跟住咧，呢個輕鐵新嘅屯門泳市咧就喺第一季開始啦。咁咧輕鐵車廠站有啲站，咁咧跟住呢度咧舊有嘅屯門泳市就喺大概呢個位附近啦。新嘅屯門泳市咧已經搬咗去輕鐵車廠呢度，你見唔見到有藍色嘅屯門泳市啦？好啦，咁我哋都係搭上嚟啦，出閘啦。咦？又係因為有呢個屯馬線優惠真係靚。跟住我想過去對面嗰個紅燈過去啦。屯門泳市嘅1號月台，我打上路睇啊！
哋唔追眼鏡七，1號月台仲票，又係追啊！10天永時站1號月台，好啊！呢個人7得3，好似車先，又去兆康去元朗嘅，又去兆康嘅，都係屯門嘅。就係1號月台，屯門泳池站嘅1號月台呢度，屯門泳池啦。咁咧，到呢度其實都一樣嘅，我哋79分鐘。啲嘢其實大概全部一樣。跟住就係你嘅貼紙，呢度有一個貼紙，紫色呢樣嘢就係一個貼紙嚟嘅。呢度你睇嘅時候係曾經7月5號就去變啊！曾經的名字，屯門泳池站，記住呢個站，我記住呢個名。好，我哋已經拍咗6分鐘，下次再見啦。影下啲路仔。路線614P 往兆康嘅1卡列車會將於5分鐘後到達1台。A one-car route 614P train to 兆康 will arrive at platform 1 in 5 minutes. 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5分鐘就我自己一個等啦，拜拜。